今日我哋行呢個湯大嶼，有一次多謝湯大嶼。 Insa360邀請我介紹呢一套嘅講運動相機。今日我哋就嚟試下佢哋嘅產品。上年咧就敗走咗一次嘅，咁希望今年咧，因為上年去到伯公坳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好凍啦，跟住同埋已經去到差唔多6點，咁其實唔夠時間，同埋我哋係因為諗住一心喺昂坪諗住可以補給嘅，跟住之後都補給唔到，所以我哋就選擇放棄啦。咁而家就嚟多一次，希望今次可以成功啦。應該都唔會再行嘅，今次之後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到咗呢個汲水門大橋下邊，咁我哋咧就去緊個燈塔嗰度啦。咁跟住個起步位就喺燈塔嗰度。咁你叫多次啊！哇，好正喎！好啦，我哋到呢個燈塔喎。啱先錄晒你音，黐線！哇，好靚啊！青馬大橋嗰個夜景，就係睇到日出啊！上年我哋都有睇日出，但係喺花坪頂嗰度咧，差唔多呢個時間咧就會個太陽就會升上嚟。咁我哋而家上喺花坪頂嗰度。呢條上花坪頂呢條路係好似鬼手傳走鳳凰窟嗰啲路咁樣。好中意爆林啊！你咯，好中意爆林啊！哎，就係有日出啦，升緊上嚟啦。咩啊？嗌啊！好靚啊！個日出塞住咗，啱啱好一半，啱啱批咗一半。喂，唔好話出啊！今日批咗一半。10蚊一包嘅 gel，你覺得點啊？哇屌！10蚊一包。咁方試下食啊嘛！屌啦！我而家食緊我嘅牛角包。呢度咧，隔離咧就係呢個嘅迪士尼啦。咁我哋而家繼續喺隔離落緊去花坪頂，落緊花坪頂。咁我哋就會去嗰啲大山啊，嗰一紮嗰啲山，跟住就會去到老虎頭，跟住先再上去鴨腳瀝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位之後咧，就落公路，跟住就會上大山噶啦。上大山咯！我哋啱先咧就已經過咗呢個大山，跟住而家咧就行緊啲環山徑啦。因為其實身邊咧周邊係有好多座嗰啲小山丘嘅，但係我哋就唔想去啦。上年咧我哋爆過一座唔知咩山。爆七彩山1個鐘，今年咧就慳翻呢1個鐘咧，繼續去留翻啲時間俾鴨腳瀝有1個鐘，9個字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你講咩話？點解啊？我出嚟你見到啲乜嘢？你上次喺呢度跣咗？係啊，係度度都跣嘅，你成日都跣㗎，跣下幾多麻？勁喎你！呢條咧行湯大嶼咧，嗰
個精神狀況係會好過日出鬼手，因為起碼係 day to night， 唔係 night to day。下邊御景灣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上緊柳花塘，上完柳花塘，跟住就落少少，再上老虎頭。好啦，我哋過完個柳花塘之後咧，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去緊老虎頭嗰條路啦。而家呢度上面咧最頂嗰度就係老虎頭。好啦，時間嚟到呢個10點半，我哋而家咧到咗老虎頭嗰個郊遊徑嗰條個位，咁咧呢度咧就係想去老虎頭嗰個標高柱嗰度啦。咁我哋而家應該會喺呢度咧就大休食咗飯團，跟住咧之後就會喺呢一度行。咁上面最頂嗰度咧就鴨腳瀝嗰邊啦，大東山啊、鴨腳瀝啊、鳳凰山啊咁樣嗰邊。跟住我哋就個目標就係嗰邊，上咗個鴨腳瀝。跟住就去到昂坪啦，希望可以趕到6點前去到昂坪，跟住就去補給，補完給之後就應該可以搞得掂之後嗰段。好啊，我哋就再睇下一陣睇下點樣啦。鴨腳瀝係好棘嘅一個地方嚟，哇！已經攰到就係死㗎啦。搞唔掂啊！上山真係。我而家落緊老虎頭，差唔多落晒啦。跟住呢度咧，落到去最底就去到望道坳，跟住就上翻鴨腳瀝咯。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望道坳啊。咁咧呢個望道坳呢個位咧有個涼亭嗰個位，跟住一陣咧就會喺呢一邊上去，咁就係去鴨腳瀝嗰度。跟住就會直鏟上去青龍，跟住就係鴨腳瀝啦，跟住就係蓮花山，跟住就二東山，跟住大東山，跟住就會落八公坳，係啊。咁呢一個位係最麻煩嘅。我而家拍下相，由望道坳上鴨腳瀝個路況咧，就係咁嘅。咁其實而家呢個位咧，即係我哋都仲未去到嗰個叫做即係啲人講嘅濕腳嗰個位啦，因為個位咧。就你最好就帶嗰啲膠套咁樣套住對鞋，令到你唔好濕咯。即係如果你係就咁冇準備過咁樣過去咧，對鞋好容易濕咯。嗰個位好似啲沼澤咁咧，你踩落去咧，你會即係佢會將你食入去，咁呢對鞋就會濕咗咁樣噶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其實就係仲喺度上緊去嗰個咁嘅，即係嗰個石間個所謂個濕腳位嗰度。咁啲人咧話點解叫鴨腳瀝，係因為嗰個位咧，即係唔係嗰座山叫鴨腳瀝，係下邊嗰個濕腳位咧，話鴨仔咁輕都會浸親，即係都會濕到隻腳咁樣啫。咁就係啱先個分叉位咧，就係要轉右啊。咁行過嚟咧就會見到電線桿咁樣，跟住我哋就要繼續咁樣直行，因為佢太多分叉路咧，一定要睇住地圖。要睇住地圖咧，佢有條灰路嘅，跟住條灰路行咧就會冇咁容易錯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有幾條路咧，嗰啲路咧地圖上面都冇顯示，所以就入錯咗，好麻煩。到呢個位咧，我哋要跟住絲帶咁樣直行。咁另外呢邊都有啲路嘅，唔需要理。咁沿途都有好多絲帶嘅，咁但係有啲路咧，我見到就係有啲分叉路都有絲帶，但係就會入錯咯。如果跟錯咗啲絲帶，咁呢度就好多絲帶，因為呢個應該係一個坳位，咁啊有幾條分叉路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直隊啦。咁啱先嗰邊咧，啱先嗰邊都有路嘅，咁啊嗰條係應該係另外嗰邊上嚟嘅路，係啊，咁應該係直行咁樣。我去到呢個分叉路咧，就唔係左轉，係咁樣右轉。似右。係啊，應該係右邊。啱先睇個地圖，太多分叉路啊。
左邊都好多絲帶啊！啱先。係啊，兩條嗰度絲帶啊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亞位咧，跟住就要轉左，正前方。要轉左，咁應該係正前。咁樣應該就係啦。其實沿途都好多絲帶嘅，但係就太多分岔路，好容易混淆。一直咧，而家落緊去鴨腳瀝嗰條間個位啦，咁都係有呢啲嘅碎石嘅好跣嘅沙泥路。單手拍片真係好鬼死辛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個濕腳位嗰度啦。咁咧呢度再行前就濕噶咯，有好多絲帶。石嗰位咯。咁呢邊同呢邊都濕嘅，嗱濕噶啦，呢個位濕噶啦，係啊，濕噶啦。係啊，呢度。呢度濕噶啦，呢度唔可以啊，要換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因為上次嘅經驗啦，因為整濕晒隻腳，再繼續行嗰條湯大魚。換啦，你哋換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想濕腳，咁就提議咗用個密實袋咧就套住個鞋，套住對鞋之後咧，之後就過呢個位，因為呢個位全濕嘅，可以放大少少，呢度全濕，沼澤地，跟住就過去對面嗰條坑咧，呢條坑嗰度，跟住喺呢條坑咧有條山路咧就爆上去上面，懟過去嗰邊。跟住就上青龍嗰邊，再上去鴨腳瀝頂嘅。咁其實係好遠嘅呢條路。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間位，正啊！正。我哋而家笠晒鞋套。條路喺邊㗎？呢邊又得，呢邊又得，兩邊左右兩邊都得。唔好帶錯路得。你直行得㗎啦，直行啦而家。最新 Gore-Tex 科技。你仲話 Gore-Tex 啊？你仲話 Gore-Tex 啊？係咪5步㗎？唔止5步喎。10步啊！10步啊！我話點5步？喂，唔係啊 ，Tony 你行錯咗。我嗰邊。呢邊。哎呀！你行錯。去到石嗰位就得啦。唔係，而家究竟發生咩事先？去到石嗰位可以橫移啊嘛。喂，其實我真係我唔係好屈啲，好核突啊！唔係，我呢邊好啲，我呢邊硬啲。你信我啦。哦，係啊，我呢邊好啲啊，我呢邊好啲。你跟我過嚟啊！你跟住我咁樣踩喎，但係嗱呢度有棵樹可以借下力，我已經 feel 到係攝緊你落去咯，而家係，哇好污糟啊，濕晒。哇！哇！對鞋你有濕咗咩？未啊，暫時未。咁咪係咯。Tony 順利過咗啦，終於。咁快過咗。而家睇高等啦。唔係跟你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我呢邊同 Tony 一樣喎。哇！你睇下。係喎。哇！頂。係攝晒落去嘅咯。攬大步啲咪得咯。關咩事啫？你係浸水濕水就濕水啦，呢個位。係咁咪唔使。哇！牛油地，小心牛油地。唔得，真係要記錄一下呢啲。你 send 翻俾我一條片。哇！我呢度都好啲喎。係啊，好污糟。你可以 zoom 大隻腳咯。哇！有石頭啊！我要隻石頭啊！哇！有啲失平衡。OK， 搞掂。OK。嗱，而家係過鴨腳的教學，兩個密實袋笠住隻腳，過啱先呢個位，跟住再攞多一個乾淨嘅膠袋，
擺翻啱先嗰2個污糟嘅袋入去。最輕嘅係啦自製雨缽。你知唔知最好係咩啊？最好係擺埋入去人哋嗰度，要人哋買。哎呀天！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！非常好呢一個嘢。跟住我哋而家條山路就喺呢度上啦。咁我綁咗絲帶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咗鴨腳瀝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咁樣上啦。咁呢條路咧係真係好差嘅，其實係嗰個路況都，因為咧係成條路都係咁樣，得條好細小嘅路杯，跟住但係就好多都係好界啊，好多吉吉啊咁樣。呢條路咧上少少就會駁去呢個青龍脊嗰度啊，應該係青龍脊，我冇記錯咗。哇！冧晒樹，可能上次打風啊。係啊，都係打風啊！鬼州全酒今次都密咗唔少。你走個音喎，行一步算一步。其實我哋係自虐咯，今日係去到直上嗰位又唔係睇自己。有排。呢上面好大座嘢，我哋咁樣爆住咁樣，仲要行上去上面咁高嘅嗰座嘢嗰度，太大壓迫感。哇！我行到真係咧〜我哋應該而家要 cut 入去嗰條山脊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駁緊上去咧。啱先講錯咗，係龍尾脊啊！其實嗰條係龍尾脊。而家咧準備喺1公里入邊上升400米。一上嗰條好金，一上嗰條。差唔多咯喎，駁翻。好，我哋而家上緊龍尾脊，全程咧都係要爆啊，又係啲好吉啊，跟住仲要龍尾脊咧係好斜，同埋有啲巨石係要爬。所以其實咧，對於如果你係就咁行山嚟講咧，其實真係好辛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繼續上龍尾脊啦，差唔多上晒嗰啲最容易嗰啲位置，而家開始係好斜嗰啲位置。我哋用咗45分鐘，幾多話？50分鐘。用咗45至50分鐘。我哋上到嚟喺嗰個鴨腳瀝嗰個位開始爬，經過龍尾之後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。咁咧呢邊咧就係鴨腳瀝頂，咁嗰邊呢個咧就係蓮花山，咁再去先係大東嘅。咁我哋咧終於到咗平緩啲嘅山路，咁我哋而家就要繼續行，好辛苦啊呢條路。但係咧，我哋嘅表現係比第一次嚟行係好嘅，好咗好多嘅。首先啦，我哋今次冇人病咯，因為嗰次病嘅係你咯，你仲要發住燒咁行咯。唉，不過嗰次就去到鳳凰山。上緊已經係覺得唔對路啊！嗰陣時因為鳳凰山嗰陣時冇意思啊，其實行都冇意思，因為佢其實去到10幾度，突然之間降到13、14度喎，即係鳳凰山高山再凍啲，
其實我哋係啲衫完全唔夠保暖，所以我哋今次帶個羽絨咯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1點半就到咗呢度咯。夜晚上唔到鳳頂啦，太凍啦嗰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個目標就係希望4點半或者5點可以落翻去昂坪嗰度，咁樣跟住我哋可以去食個餐蛋麵啊，可以去補下級咁樣。係咪喺度等佢？都有啲石。我覺得你要去翻，唔係呢個望到佢啊嘛。都可以。唔識啦。好。好，我哋而家到咗百年走廊。翻工係啲辛苦嘅。係咪啊？體力大不如前啊！即係證明你老啦，係咪？呢排有啊，好鬼快喎！咁而家百年走廊咧，好鬼快，4分幾鐘。去到呢個蓮花山啦。咁我哋唔會上頂嘅今日，跟住咧就會經過呢個嘅雙東坳，跟住就會二東、大東，跟住就落去八公坳。你報咗嚟緊揸嘛？係啊，報埋玻璃度溫丁添咯。哇！我哋而家嚟到雙東坳，我哋喺呢度繼續上去啦。落南山走人。落南山啊？係啊。梗係唔得啦！細息咗半個頭啦。係咯，你啱先都挑戰成功啦！第一次行最難嗰度啦。第一次行大嶼山嘅，跟住一嚟就玩湯大嶼。嚟個乜話？你可以畢業啦，哥頓。一早畢咗。咁我哋而家就繼續上去到呢個嘅大東山，跟住直接落八公坳，希望可以3點去到八公坳。而家嘅時間係2點半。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好，而家時間係呢個2點38分，我哋嚟到呢個嘅大東山雁頭營嗰度。咁咧呢邊就係二東山嚟嘅，我後邊。咁喺呢度前面呢度咧就係大東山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唔會上大東山頂啊，我哋直接就行鳳凰徑咧，就直接落八公坳啊，因為咧同時間夠緊快而家。好。喂，Tony，其實今日係郊遊徑，今日係帶哥頓觀光大嶼山1圈。哥頓，你咪好開心啊！今日行運山上大嶼山啊！今日帶你觀光大嶼山1圈，正唔正？咁你咪可以一次過行晒，以後唔使再嚟咯。鳳凰徑全走，唔使啦，呢條已經夠做啦。大東山跳板石啊！就係影住你去吊。係嗰個位零舍多人。係呢個位，變到咁樣。我而家就係3點，我哋已經到咗大東山登頂位，呢度上頂。咁我哋今日唔上啦，今日要慳時間，今日繼續行落八公坳。我而家時間嚟到3點半啦，我哋到咗八公坳。啱先咧喺上面大東山嗰個位咧，嗰個艇嗰度咧休息咗一陣，食咗啲嘢。咁我哋而家就上鳳凰山啦，開始喺八公坳。咁一陣就會直接就落昂坪補給。咁今次呢個時間係快過上次幾個鐘啊？2個鐘啊？1個半鐘。2個半鐘啊？有2個半鐘啊？好啊，咁我哋係啦，所以其實證明咗係上次，因為首先我哋打卡啦，跟住鴨腳叻嗰度冇 prepare 過啦，好多嘅問題令到我哋係遲晒咯，所有嘅。
你有邊啊？錯路。我哋終於嚟到咧南天門嘅入口。咁一直上鳳凰山，後邊我就係南天門嘅入口。咁而家咧就繼續上呢個無盡嘅天梯啦。咁而家咧其實我哋嘅精神狀況咧，即係個體力咧，係行一級都會扯晒氣嘅，用好多力去行每一步，所以咧係感覺到係個體力係大跌嘅。希望可以趕得切去昂坪。而家4:47，我哋到咗呢個鳳凰山頂啊！終於非常之辛苦，而家要休息一陣之後就直接落去昂坪啊！我好驚趕唔切去補給咯。如果補給唔到嘅話，我哋應該要敗走啊！今次又好啊，就咁先。哇！用咗半個鐘，終於落到嚟呢度。咁咧就而家我哋分開咗3個人咁行嘅。行得慢啲嘅同行得快啲嘅，咁快啲嗰啲就去咗攞位先，跟住慢啲嗰啲就喺後邊。咁因為驚住士多閂門，咁我哋去到呢個鳳鳥嗰度，鳳凰觀日嗰塊牌呢個位，跟住咧，咦，原來做緊工程喺呢度。好，咁跟住而家繼續出翻去昂坪，再去補給。好啦，就咁先。而家咧我哋喺昂坪市集，咁咧就準備去補給。補完給之後食完個麵，就會繼續向呢個觀音山啊、靈會山嗰扎就去出發，跟住就會去到分流燈塔。然之後咧最尾就會喺石壁嗰度走。咁希望可以趕得到搭到11號啦，因為11號咧佢係凌晨1點有尾班車，所以希望可以喺凌晨1點之前行晒咯。係啊，咁而家去到昂坪市集，去71嗰度買咗嘢飲先。我真係預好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去觀音山啊！呢架車喺度引誘緊我。好飲啊！好飲。點解嘅？佢有嗰啲炭精啊，唔知叫咩啊？我諗你應該開始咧，開始行到咧，你隻眼紅晒咯已經。唔撚係啊！係啊，你隻眼紅晒。瞓覺啊嘛。我知，你1日冇瞓覺啦都。係24個鐘啦，誒啱啱好24個鐘。係啊，你24個鐘啊。你有冇瞓覺？我琴日係啊。有啊。有咯，嗱，我琴日6點鐘先起身，夜晚6點鐘。你就好啦，我翻到去仲要執嘢。我琴日先露營完啫嘛，喺長咀。執咩啊？都話你遲早去機場。黐線，乜嘢啊？都話唔係聽日去飛落。機場瞓翻晚。點解要去機場瞓翻晚？唔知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終於嚟到呢度鳳凰徑呢塊牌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上觀音山。我想行落去先。行咯，而家退出咯。而家退出真係好就開心啊！真係。喺塊牌度等一陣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到咗呢個位置。咁啱先已經係過咗觀音山，觀音山嗰邊。而家我哋繼續向靈會山進發，行啦 ，Go！ 好，我哋而家到咗姜山，即刻紅晒啦！你已經眼瞓。姜濤嘅山，即係準備去下一座山啦。咁就應該係呢個嘅靈會山。咁我哋就出發。咁靈會山之後咧，就會有一條叫官方山路嘅，應該係啲跑山比賽用嗰啲山路嚟嘅。咁就喺靈會山嗰邊咧，就之後就有官方山路咁樣駁過去分流。咁咧就會去分流頂先，跟住就會去
落去分流嗰度，跟住就會去分流燈塔，咁跟住就會去翻九嶺涌走。咁今次應該成功啦，我哋好啦，咁之後再拍片。我而家時間咧嚟到8:42分，我哋嚟到靈會山，終於到咗。跟住我哋咧之後就會喺呢條路落，就會去呢個嘅官方山徑，再去分流。咁我哋而家呢度食嘢，大家已經攰到七彩啦。呢個直情隻眼紅啦，睇下隻眼紅，隻眼邊度紅啊？好似幾精神。嗱，都話係醉醉地㗎啦。不知道幾精神。睇下佢塊面又紅，我不知道幾精神。係嘛？係啊。而家呢度咧山泥傾瀉，好似過緊嗰啲咧雪地嗰啲啊，打斜嚟行嗰啲啊。哦，佢底下㗎，底下有條路㗎。哦，好啊，我落去咯。時間嚟到呢個11點，我哋終於到咗燈塔啊！哇，好辛苦。原本以為玩完嗰個嘅咁嘅咩啊，落到鳳凰徑之後就可以解甩爛，點知又係咁爆，跟住仲要係咁行，跟住先到呢一度，好拉攰而家，好撚攰。搞唔掂。我以後都唔會再行呢條路。而家11點，我哋成功劏大魚。我哋完成咗第一個任務，見到個燈塔。第二個任務咧？第二個任務就係翻屋企。冇錯。要行10幾公里先翻到去。9公里。而家11點咋？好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行翻出去啦。又要爆林爆翻出去啦。啱先爆林入分流燈塔。唉，究竟幾時完咧？我哋哇47公里。點解都47㗎？我哋終於到咗。點解47㗎？我哋終於到咗引水道啊！而家時間12點半，終於搞掂啦！而家我哋希望係可以 call 到車走咯。不如趁而家總結一下，你覺得點啊條路？戇鳩。最尾嗰段係好有問題嘅，真係係冇估到係咁樣。我覺得尾嗰25 K 係輕鬆啊！傻噶，假㗎。最尾以為可以，喂到分流啊，到分流，行幾多未到，嗰條斜都落幾多落唔完。因為佢係要喺分流頂嗰仲有一條斜都落去鳳凰徑嘅，嗰條斜都落幾多落唔完，跟住勁多位置係山泥傾瀉，跟住搞到我哋係要小心啲咯，如果唔係跣落去咯。有好多位置咧，全部都係摸黑行嘅。呢條路一次夠，我唔會再行。我哋完成咗啦呢。而家仲有聽日係一個要補習，另一個要返工。唉，算。而家係凌晨1點40幾分係嘛？唉，我哋終於到咗啦！石壁水塘嗰個公廁，哇，3個已經係差唔多虛脫咁滯。揸乾我隻標最後一間。你隻標錄晒啦嘛？係60幾50幾公里。好辛苦。好啊，我哋終於到咗石壁水塘公廁。唉，而家凌晨1點幾啊？1點40幾分啦，應該係。11萬步啊嘛。11萬步，今日係有11萬步。1萬步。搞唔掂55層樓點知咁少啊？好，我哋 call 咗架的士，而家可以走啦，因為已經冇晒11號車。
好啊，今日就咁啦，湯大魚完結，唉。